大家好，唔知大家你哋而家睇到嘅呢幾嚿係乜呢？大家識唔識啊？係大角嚟㗎，準備攞嚟煲湯啊！哇！呢度呢幾十蚊啊，私人自己種嘅，我叫佢讓幾嚿攞嚟食，自己攞嚟食啊！煲湯啦，炆嘢啦，好好㗎。呢度係一棵喎，睇下係黐埋㗎。跟住呢，呢度係拉呢條㗎，我切開咗，陣間呢攞嚟煲湯。我而家呢就嚟批咗啲割皮佢，因為呢嗰日呢買咗返嚟嗰啲角啊，有長最長嗰條呢，中間爛咗喎，出邊咁靚呢，入邊啊爛咗。後尾我講我朋友聽話，嗰條大條嘅爛咗喎，跟住呢佢又畀多幾條細條嘅我，畀多呢幾條細條嘅我，咁我就煲咗呢幾條細條嘅先啦，因為佢哋攞嗰時呢就傷咗，唔襟劑啊嘛，係咪？食咗佢先咯。煲湯嗰啲頭尾就煲通啦，跟住呢啲呢煲熟之後呢就攞嚟炆嘢啦。所以呢咁多睇到係咪？剝嗰層皮好靚嘅係咪？白雪雪嘅喎。嗰個朋友咁好人，又畀多幾嚿我，佢畀返我都覺得唔好意思添，真係。後尾我都畀返份小禮物佢咯，係咪？人哋種到咁辛苦，一年種到晚喎，到年尾先攞。你嘈傷咗佢嗰時呢，就會變紅色㗎。好多時呢啲角擠得耐呢，都會變紅色嘅。所以我要食咗啲頭尾先，留返啲靚少少嘅，好擠啲咁樣啊。都係爛啊呢度，呢棘梗係唔要啦，係咯。嗰日嗰條大條嘅就係啦，喺中間嗰度爛啦。你哋嗰度啲大角賣幾錢磅呢？我哋少賣，少有大角賣。以前呢都有雪藏運過嚟，但係依家呢唔知點解冇得運過嚟賣，雪藏都冇。所以呢想食餐角呢都要問下啲朋友啊，睇下佢有冇種啊咁樣。我好鍾意飲大角湯，其實煲大角湯呢好easy嘅啫，用2嚿紅蘿蔔啊，赤小豆啦咁樣，幾嚿支骨啦。如果你有鯪魚嘅，就買條鯪魚落去一齊煲。而家嚟洗淨佢先，哇！真係〜嗰啲係粉嚟㗎啦，白色嗰啲，所以叫粉角就係咁解啦。放嚿紅蘿蔔落去一齊煲啦，一半啦，一支骨，我啱先洗淨出咗水㗎咯。呢嚿破開兩邊啦，唔好切片啊！有啲人就係咁切片嚟煲嘅，但係呢破邊嚟煲呢，我就係等佢 keep 返少少味道啦，啲粉角味道喺度，陣間攞嚟炆啊嘛，係咪？
呢啲呢，就由佢煲湯咯。好啦，水滾啦，我哋拎過嚟呢邊煲。而家我哋擠啲嘢落去煲啦。我準備咗啲赤小豆啦、陳皮啦、薑。跟住，哇！啲角好快變色嘅，擠啲角啦，紅蘿蔔啦，豬骨啦，我已經出咗水㗎啦。哇！一大煲啊！一大煲，哇！啲水都會走出嚟啊！我驚。煲滾之後就收細火啦，如果唔係啲水呢，嗶嗶嘣嘣嘣晒出嚟啊！冚返個蓋，由佢煲滾佢，滾啦，要收細火㗎啦，唔收細火就會滾晒出嚟㗎啦。睇下，滾到喺度跳晒舞啦！滿瀉添啊！由佢慢慢煲啦。哇！煲咗成個鐘啦，我啲角犀利啊！而家嚟留起幾嚿粉角啦，留起幾嚿攞嚟燜嘢嗰幾嚿啦。好啦，嗰幾嚿呢，由佢繼續煲湯啊，繼續煲湯。大角湯啦，幾好係咪？大角又可以做餸，又可以煲湯，唔錯。大角湯好好飲㗎，不妨試下。哇，好辣啊！耶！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嘅唔該畀個讚或者加關注，拜拜。有人叫大角，又有人叫粉角，又可以炆南魚啦、炆雞啦，或者煲湯啦。鯪魚粉角啊，鯪魚粉角湯啊，好好飲㗎。聽講話去骨火㗎喎。